韩国之前网上就发起素颜革命，呼吁女仔唔好再依赖化妆品，但系唔知道香港嘅女仔又接唔接受呢？冇，香花味喎，好似喷雾。化妆品是你的 must have 咧，冇咗唔得嘅。唇膏啊 ，lipstick， 唇膏，唇膏，因为唔中意自己个唇色，好沉。搽唇膏，气色好啲咯。咩都可以唔做，但一定要搽唇膏。如果唔系就系病养一个，如果唔系就系病养一个。must have 眉啊，化眉你会觉得自己好似未瞓醒咁。眉眉啊，咁你唔化眉，你会觉得生咁点样？冇安全感啊，点解？眉？点解啊？因为我冇。因为冇一条尾，冇一个圆。我想我要遮下眼圈，因为我眼圈劲大，其实我可以。冇唇膏。咁有啲难，唇膏系一定会擦。即系有唇膏都算素颜咁样。系啊，唇膏都系素颜，唇膏唔系化妆。朋友，朋友冇见过佢唔化妆。见过。见过。好有壓力喎，咁我出得答，即係我要走一走先，你哋走一走。OK OK， 過得去。你覺得女朋友唔化妝出街得唔得？梗係得啦。點解啊？靚咯。因為佢本身已經夠。本身已經靚。咁你唔化妝出街得唔得？都得唔得？都 OK 嘅。男朋友咧接唔接受 ？OK 嘅。你覺得佢素顏？可以嘅啫，唔化都得嘅，冇所謂嘅，都係咁靚嘅啫嘛。係啊，都係靚，好靚。好靚。美国就有研究显示，人咧就比较中意对称嘅面孔，而化妆品正正就可以修饰轮廓，令到块面睇上去更加对称。不过讲到尾啦，女仔化妆其实都系为咗靓啫，真心中意你嘅人，无论点样都一样会中意你嘅。真系无敌。